喺踏入3月份咧，全球地緣政局係持續緊張㗎。咁假如外交途徑係冇辦法達成談判協議嘅話咧，咁中東嘅局勢咧有進一步升溫嘅可能㗎。預期油價同埋貴金屬價格咧將會持續受到支持。喺2月下旬啊，美國嘅最高法院係裁定特朗普嘅關稅係唔合法嘅。咁但係白宮咧隨即就引用其他嘅憲法條款咧，去推出新嘅全球關稅措施。地緣政局再加上關稅前景未明咧，估計對美股同埋全球股市咧係會構成下行嘅壓力㗎。美股原先係已經需要面對估值偏貴嘅問題㗎啦，咁而家再加上地緣政局混亂咧，係有可能會拖累到亞太區同埋其他嘅地區股市咧係同步出現調整㗎。上個月咧，白宮係宣布提名沃什咧係做下一任嘅聯儲局主席。咁雖然市場咧係一度認為佢嘅政策觀念係相對鷹派嘅，但係估計喺現時嘅政治環境之下咧，當新任嘅央行主席上任之後咧，聯儲局大概係仍然會維持住原先嘅減息傾向㗎。咁事實上咧，沃什近期係再度提出央行應該同財政部緊密合作㗎。咁言論咧即係反映未來央行將會好有可能咧係配合財政部嘅發債步伐㗎。咁一旦發債拍賣嘅成績唔理想嘅話咧，央行就會肩負買債嘅使命啦，變相係維持住現行嘅央行擴表動作啦，甚至最終有可能會推出量寬或者係控制孳息線等等嘅操作㗎。由於今年係美國嘅中期選舉年啦，咁加上共和黨喺眾議院嘅選舉民調係大幅落後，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無論係由於地緣政局，抑或係關稅戰，抑或係估值過高等等嘅因素，而導致美股意外咁出現較大幅度嘅向下修正嘅話咧，可以預期啊喺年中之前咧，聯儲局將會聯同財政部咧係會入市護盤嘅，推出更多嘅寬鬆措施去振興股市同埋經濟。咁預計美股嘅標指咧，全年咧將仍然會錄得接近1成嘅升幅㗎，而港股咧係會再次跑贏美股啊，全年或者會升接近1成半或者以上㗎。美國嘅本土政局混亂啊，咁加上全球對美國嘅信任度下降啦，去美元化嘅趨勢係會持續㗎，而人民幣國際儲備貨幣嘅地位咧就會逐漸提升。預料人民幣對1美元嘅匯價咧，年底前係可以逼近6.8或者更高水平㗎。至於澳元咧，就受惠於大宗商品嘅價格做好，同埋中國出入口貿易量上升等等嘅利好因素咧，2月份澳元同埋人民幣兩者都已經先後創出咗52週新高㗎啦。預料澳元喺年底前咧，將會有機會進一步升到去接近0.73至到0.74美元嘅區域㗎。